我就係遲到啦，快啲換衫啦！呢度係今日要着嘅衫。今日上身想做翻個 layer，所以呢，就揾咗件薄薄嘅緊身衫，要出面再加一件 halter neck 嘅一件 top。我唔知會唔會好睇，我驚會好奇怪其實。就係咁樣，跟住咧，不過佢呢個位就要拉翻低少少，因為咧就會呢個位就會好似好局促咁樣。然後今日成個 tone 都係想 monotone 少少，所以咧西褲我再唔快少少，我真係要遲到嘅啦，唔可以遲到㗎。頸鏈。今日孭呢個袋，趕時間。好彩我琴日有擺定啲嘢落去，因為真係大鑊啊！唉，今日就咁啦。得得。啊，仲有今日會着呢對鞋，對新鞋。係我已經觀望咗成年先至買嘅 Gel Quantum Kinetic。今日嘅 outfit 咧，想做一個實驗，因為我唔知道咁樣着會唔會好睇啊，定係佢會搞到好臃腫咁樣。呢個係 crop 嘅恤衫，跟住咧，我想搭多一件咁樣嘅 knit，然後佢係因為佢個開口咧係就係咁樣一字咁樣啦，搭到上嚟呢度咁樣，所以我就有少少驚，又係嗰啲膊頭啊頸嗰啲位咧，就會顯得好 bulky。我哋試一試佢。件衫係冇燙嘅 I'm so sorry。今日咁啱係時間比較充裕，所以先俾我做咁多動作。呢件都比較有年紀㗎啦，其實即係喺我嘅衣櫃嚟講。我試下加埋條褲先，用條工裝
佢中和翻呢啲比較 formal 少少嘅感覺。貌似都唔差嘅，我現實中睇係會好睇啲。我好似仲未介紹個背景喎，得啦，呢度咧加多咗啲相啦，然後呢塊布係新嘅，諗住等個背景冇咁悶。今日佢又暖翻少少咯。所以咧，我咁樣着咧係絕對冇問題嘅。我知道我肥咗，冇計，真係冇計。但我有努力令佢睇落瘦翻啲嘅。I'm so sorry。Brick roll 都係喎，我仲剪咗頭髮，大家有冇發現？呢個袋已經俾我用到變咗咁樣啦。呢個係咩啊？使用痕跡啊，好多傷口啊！佢呢塊係咩嚟嘅？魚皮啊，嗰啲咩唔知咩魚，銀魚嘅魚皮。Oh my god！不過咧，我已經買咗新袋啦。我發現自己搽啲淺色啲嘅唇膏係好睇啲。呢個係一個左邊壞壞地嘅 AirPod。哇！極早，呢個係玫瑰味，個樽勁靚咯，擺喺度都好好睇。呢一隻呢，我因為佢個樽靚，我先至買啦。我發現佢係油過我之前用開嗰隻，我唔知係好事定壞事其實。But like so far 都 OK 嘅，因為我啲髮尾真係俾我以前漂到死晒咧，冇咁上下油分，我啲頭髮就真係會好 like 乾燥。我買咗勁耐咧，佢入邊變晒色咯。佢之前係粉紅色㗎，好似我冇記錯，佢好似係橙花嘅香味。John， 跨數，今日嘅早餐係跨數。今日未趕時間，呢個係 Zip Up 嘅樽領。聽聞陣間係會落雨㗎。而家好驚，陣間個堂會唔會冇人啊？因為本身就已經好少人，但我再唔返嘅話咧，我個 attendance 咧就會炒車㗎啦。其實已經炒緊㗎啦。今日拉到最上 Play Studio 嘅西褲，佢呢條褲咧有一個 bug 嘅，即係正常。
你着褲咁樣打開啦，suppose 係可以咁掹開塞你個屎忽入去噶嘛。佢呢度咧，佢假底褲 part 咧，佢係冇乜彈力啦，跟住仲要咁樣連住咗，所以係你個屎忽係要夾硬塞落去。我着呢條褲都係塞得比較辛苦，唔係我屎忽大，係因為個盤骨着落去係幾靚嘅，但係個過程就有少少辛苦咯。My favorite bagu， 今日帶電腦，陣間上堂睇 YouTube 先，定剪下片好咧？睇下剪唔剪到啦。呢個係新唇膏 Tear Tear 嘅03。好核突啊！